係啦，好快又繼續啦！我係心靈女王姚安娜 Lily。咁上次講咗啦，話應承大家會同大家講啲方法方式，可以幫助到停止內在對話嘅。咁除咗嗰啲4部曲比較係專業同埋艱辛嘅一啲嘅練習可以幫到之外呢，有啲比較普通啲又可以有少少協助下嘅方式咩呢？其實能量啦嚇，因為其實我哋都係有太多個能量咧，先會咁得閒內在對話嘅。你留意下嗰啲跑完馬拉松嘅人，佢應該講唔到任何嘢，同諗唔到任何嘢㗎，因為能量已經用晒啦。咁所以好明顯做運動係有幫助嘅。如果你想減少呢個內在對話，唔該做運動啦。所以我哋發現好多阿媽咧好長氣嘅，有時阿爸都好長氣嘅。你發現呢啲人咧都係運動量係比較少嘅。如果佢係由朝做運動做到黑啊，或者去做好多體力勞動嘅工作嘅人啦，嗰啲工人咧，基本上都放工都唔想再講嘢㗎啦。咁唔係淨係把口唔講㗎，佢裏面都冇嘢諗㗎啦，因為太攰啦嚇，能量耗盡咗啦。咁所以做運動係幫到我哋咧，去咗一啲多餘嘅能量，否則我哋能量太多咧就會衝去我哋嘅頭腦㗎啦。佢唔平衡啊嘛，周圍走啦嘛，咁走到頭腦嘅時候就會開始亂諗嘢㗎啦。第二樣嘢啦，我哋眼睛嗱，即係唔係話教大家真係要齋戒沐浴咁樣，好似要守戒咁嘅，咁但係真係眼睛咧，如果你睇啲嘢唔好咧，眼睛同個腦係連結嘅。你睇啲乜嘢就會諗啲乜嘢㗎啦。我特登停1秒嘅，即係等大家去 feel 下。你睇啲乜嘢，你就會諗啲乜嘢。你諗啲乜嘢就會做啲乜嘢。你做啲乜嘢就會發生啲乜嘢。咁發生啲乜嘢咪就係你嘅命運咯。所以唔好睇小我哋呢一對叮叮叮嘅眼睛。你睇美好嘅嘢，你就會諗美好嘅嘢。你諗美好嘅嘢，你就做美好嘅嘢。所以我哋眼睛要小心運用啊。如果你睇啲唔好嘢，例如咩負面新聞啊、八卦新聞啊，睇人哋嘅咒罵、埋怨嘅文字啊、視頻啊，見嗰啲唔好嘅人啊，你眼睛咧會直接將好似錄影機咁樣，就會影響你頭腦諗嘢，不斷咁樣 loop 住，不斷就喺度重複咁樣嗰啲唔好嘅嘢。所以眼睛不如望多啲大自然啦、小動物啦、自己愛嘅人啦，或者自己中意嘅嘢啦，就唔好望一啲唔好嘢啦。唔關你事，其實就唔使睇咁多啦。太負面嘅嘢對你冇作用嘅嘢就亦都唔使睇咁多㗎。所以眼睛要善用嘅，佢會影響你頭腦會諗啲乜嘢，即係就係嗰個內在對話嘅內容同埋嗰啲問題啦。咁所以除咗啲方法啦，仲有我哋食嘢啦，因為有啲大師都講過，咁食齋點解會好呢？其實唔係淨係食齋嘅，其實主要係食素同埋食新鮮嘅嘢食，新鮮嘅蔬菜啦、蔬果咁樣。每一種唔同嘅食物都有唔同嘅能量喺度㗎。咁當然你食生嘢嘅好處就係我哋身體係最接受啦，同埋最唔需要有啲咩化學嘅作用啊去干擾我哋啦，個頻率係最好。同埋因為嗰個蔬果，佢係啱啱摘落嚟冇幾耐，佢仲係充滿生命力嘅。而你咁樣就生咁樣就食落去咧，咁其實成個生命力你就吸收晒㗎啦。咁你生命力好嘅人咧就係乾淨㗎，嗰道氣咧有道氣嘅食嘢。每一個人只要你未死或者有生命嘅都有道氣喺度㗎。即係我諗學過氣功嘅人會了解啦。做中醫嘅人會了解啦，人係有道氣會走噶嘛，係嘛？所有生命力嘅都會有道氣嘅，所以有啲人都係話經過拜嘅生果，你睇到冇咗氣啦嚇，好神奇嘅，好似死咗咁樣嗰啲生果嚇。咁但係啱啱樹上摘落嚟啊，或者啱冇新鮮運到嘅生果咧，睇到哇好靚啊，好有生命力㗎。咁你趁新鮮嘅時候食咗佢咧，就最有益嘅。咁當然如果食物你長期食到啲新鮮嘅蔬果蔬菜咧，咁絕對係對你嗰個停止內在對話係有幫助嘅。咁但係如果你食好多味精嘅嘢啊，或者係一啲即係人工製造嘅嘢，香腸啊、午餐肉嗰啲咁嘅嘢咧，就一定係會差㗎啦嚇，個能量係會跌嘅嚇。咁當然唔係完全唔掂得嘅，盡量少食啦，就盡量以新鮮嘅蔬果蔬菜為主啦。咁肉我都明白身體有陣時係營養上可能有啲人需要就亦都可以食嘅，咁但係就食翻啲新鮮㗎啦，新鮮嘅嘢食係真係爭好遠嘅嚇。咁肉就唔係叫你生食，新鮮咁煮嚟食咁都可以嘅。但係嗰啲過期食品啊、唔新鮮嘅食物咧，就真係唔好放入口啦。佢唔單止幫唔到你停止內在對話，佢仲會令到你個人個生命力咧係變得弱啦，變得更加疲累疲倦嘅。咁今集就叫做輕鬆啲㗎啦，咁大家了解咗一啲知識點樣去幫助到個身體提升能量啦，減少一啲負面嘅力量喺度身體儲存啦，就可以令到你會點都好間接直接咧都會有幫助你停止內在對話嘅。